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睇嚟 Google 都好知我哋拍咗好多片喎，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咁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車片可以睇嘅。係喎，呢個 Android Auto。冇錯，呢個係 Google 嘅 Assistant 啊。我從來未用過。你 Apple 人啊嘛？係。呢架咧 A250，咁你就話同 GTI 個價位有啲近啦，個 spec 有啲近啦。係。你揸咗咁多日，有啲咩間住啊先？咁我咧就借咗呢部車5日啦。我就揸咗200幾接近300公里，咁油耗咧就8點幾接近9嘅。啱啱揸嘅時候，我以為呢一部係只不過快少少嘅 A 仔啦，咁佢200幾匹都係直4 turbo 嘅。咁點知咧揸落去我就發覺其實佢都唔係真係快少少咁簡單，其實佢係成個 setting 咧都係真係同 GTI 好似嘅，真係比較 sporty 啦，無論係避震啊，你見佢啲凳咧其實都係好跑格㗎，啲聲啊嗰啲，咁所以我一路揸其實我都係用 sport mode 去揸，就好似襯佢多啲嘅。即係你覺得 comfort 就格格不入。佢 comfort 咧又唔係好 comfort 喎，因為頭先講到佢個避震咧，即係又唔係話非常之硬，但係行程係真係比較短嘅。我覺得係屬於硬得嚟有啲合理啦，係。因為上一代 A250 就香港賣 sport 版啦，咁我所以俾我印象一路 A250咧硬少少，因為佢有 sport 避震啦，咁同以前賣嗰啲200啊 A180啊，成個個性係幾唔同嘅，即係真係飛得下嘅。就好似 Golf 同 Golf GTI 咁。有啲似啦，咁先唔好講性能，舒唔舒服，好唔好揸？我一路覺得呢一代 A 仔佢贏咗一樣嘢就係個車廂好勁。係啊，即係你唔會 expect 一架揭背車嘅。佢話晒都係叫做 Benz 嘅，真係入門啦。係啊，因為 hatchback 呢樣嘢本身就係平民化嘅嘢嚟。係。咁佢搞到咁高級、咁精緻。點比啊咁樣？咁暫時咧，我諗買得到嘅 hatchback， 佢唔係數一數二嘅，淨係分部分嚟嘅。係嚟緊一係出咗身啦，香港未有，遲啲應該有試嘅。咁仲有，我覺得啦，如果純粹睇樣咧，萬事得3都靚仔嘅。好大潛力喎，佢都係啦，咁但係可唔可以挑戰到呢部 A 仔嗰個靚仔第一位嘅地位咧？我就拭目以待啦。睇過先，睇過先知嘅。我之前揸車嘅時候咧，停喺燈位咧，就特別覺得呢部車真係好高級嘅，因為佢好靜啦。咁點知咧，跟住一開車，再跑下大山揸快啲，哇！佢啲胎噪咧真係好勁啊！即係明明停低嘅時候就好靜，一喐咧就下面係咁傳啲聲上嚟。你研究過條胎嘅喎，應該。望過啦，咁佢而家就用緊18寸嘅 One Flat 嘅。咁亦都解釋到啦，除咗避震係算硬之外咧，其實條胎係堅硬嘅，即係好似有4嚿石頭咁碌下碌下咧。咁但係若然你係想追求舒適翻少少啊，高級啲啦，係咯，即係減少翻少少胎噪，可能就真係玩一輪換一換啦。其實 Louis 你入嚟 Top Gear 都一段時間啦，我見你都換咗幾部車啦。好尷尬。部部都 hatchback 嚟嘅。係。咁你今次跳到上呢部 A 仔，有咩體會咧？就同你以往揸過唔同款式嘅 hatchback 去比較，日本又有，歐洲又有啦。好似講到好勁。係咯。咁咧呢一部車其實就比以前大咗啦，咁其實都比我揸開嘅 hatchback 係大部少少嘅。咁其實佢始終都係好細部啦，特別喺香港地咧，你喺市區行，其實呢個 size 真係非常之好嘅。好妙喎！你講得大得嚟又細部，即係 hatchback 之中你覺得佢稍大嘅。大啲嘅，因為你空間其實都夠用，應有嘅又有。你睇翻佢車身啊，各方面啲數字，其實佢都係算係細車嚟嘅。咁你出入市區，你譬如去到旺角啊，或者再窄啲嘅扭入啲街仔，其實都完全冇問題，你就唔會有壓力咯。咁視線咧，我見你都坐得幾高下喎。嗱，咁我講明先，我而家就5尺左右啦。咁我平時揸車其實都坐得比較高嘅。咁呢一部都唔例外，因為我覺得佢呢個腰線咧比較高啊。咁我窗又細啦，咁所以
我睇唔到前面唔緊要，但係睇唔到側邊就真係唔係幾安全嘅。咁我盡量坐得高少少，起碼睇到兩邊先咯。我又係好驚睇唔到隔離有個路啊嘛。咁佢隔音又咁好，咁我聽唔到佢。打嚟。咁而家 A250賣緊幾錢咧？我真係唔好記得。A250 41.9萬9。41.9。你覺得值唔值啊？咁你喂 Benz 喎，咁你又有呢一套 mon。係。咁而家市面上最型嘅 hatchback 都可以話係佢。非佢莫屬啦。係咯，都要呢個價㗎啦。我自己覺得，如果你對比其他選擇啦，就算你講同級嘅，可能 A3啊、一係啊，咁即係而家賣9款啦。29.9萬喎，人哋得價。價錢係有啲闊嘅，即係貴出嚟個折係多啲嘅。咁但係其他款真係夠。咁你俾到呢個錢，你 expect 一啲再豪華啲、再高級啲，即係你揸出嚟自己自信咯，即係好有自信成個人。咁我覺得佢俾到嘅。咁但係講咗咁耐咧，其實揸咗幾日嗰個係你啦。咁你好似仲有啲嘢要介紹下嘅，好似係。咁交俾你講啦。我呢度就差唔多啦。香港嘅 A Class 咧，其實已經冇咗 A28㗎啦。咁而家最入門嘅款咧就係 A220啦，上一級就係呢一部 A250啦。咁再上一級啦就係 A35啦，之後就有 A45、A45S。咁肯定嘅咧就係 A45S 係一定會嚟香港嘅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佢個鬼面罩咧，你見到其實已經有 AMG 嘅 package 啦，非常之惡、非常之型咁樣啦。咁但係洗車就唔知點算好啦。咁跟住我哋睇埋佢今代嘅設計線條先。其實我覺得今代佢成個設計咧係斯文咗啦，冇以前咁惡嘅。咁所以其實可以話佢個年齡層係闊咗啦，又或者係可能一個女仔揸都唔怕俾人話 MK 啊嘛。好啦，一入到嚟呢個車廂咧，你就覺得好 modern、好新鮮啦。咁特別係你對比起呢啲舊嘅 A3 啊、Golf 啊，甚至拎埋最新嘅寶馬一系嚟講咧，我都覺得呢一個標版咧，其實係感覺新鮮啲，亦都有型啲嘅。咁首先咧，你見到眼前就有兩個10.25寸嘅標版啦。咁前面呢個標版咧，其實你自己可以控制佢個主題嘅。譬如話你中意古典嘅，咁就用個比較 classic 啦，運動又得啦。咁如果你揀低調嘅話咧，咁就標版咩都冇啦。其實低調有低調嘅好嘅，因為你可以專心揸車，其他嘢乜都睇唔到啦。咁另外呢兩個標咧，其實亦都可以 customize 嘅。我覺得呢個 mon 嘅好處就係佢個亮度係啱啱好嘅。譬如話你而家日頭啦，其實佢唔會好反光；夜晚嘅時候咧，又唔會話好殘眼嘅。咁另外指模嘅話就一定有㗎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會冇 Audi 嗰個咁顯眼嘅。咁另外氣氛燈其實而家睇唔到啦，咁夜晚呢度就會有啲藍藍紅紅咁樣嘅色嘅，咁我自己就麻麻地嘅，因為我覺得好似冇 club 咁。好啦，咁跟住到呢一邊啊，就係鼎鼎大名嘅 infotainment 啊，全新嘅。咁無論係 A220啦，定係 A250都係用緊最新嗰一套噶啦。咁大家可能見過一啲外國嘅車評，咁佢哋會做啲測試，試呢個系統嘅。你會見到佢哋導航咧有 AR 啊，又或者係個系統識得記住車主嘅 preference 咁樣。咁嚟到香港咧，呢一套 MBUX 咧，咁因為香港呢一套係上唔到網啦，咁佢更新唔到，咁所以就算佢同外國嗰套系統完全一樣咧，咁其實都係有好多功能用唔到嘅。咁我哋不如示範下點樣用啦。咁第一個方法咧，其實就係用手指 touch 啦，好似平時用手機咁樣，咁其實都好 smooth 啊，好容易用嘅。咁個邏輯都係好清楚，唔會好似寶馬嗰啲咁咧，你可能要入到好入先至揾到你想要嘅 setting 嘅。咁另一樣經常用到嘅咧就係太空啦。初頭好似睇佢好複雜咁，咁其實就係左邊個粒就係控制左邊個 mon 啦，右邊個粒就係右邊個 mon， 由 home 掣啊翻轉頭就咁簡單。咁呢個揸車會比較常用到嘅。咁另外呢一個 touchpad 咧亦都好好用啦。咁不過我自己比較少用嘅。咁但係要讚一讚佢個 feedback 咧係好有質感嘅。咁就唔會好似 Lexus 咁，你唔知自己撳緊啲乜嘢啦。最後一個咧就係大家都好關心嘅，就係佢嘅語音系統。係咪真係成日用唔到呢？我自己就都有用嘅。咁最常用嗰3個呢，不過而家示範下。你好，平治。是的，請說。我好熱啊。好，幫你把溫度調到最低。咁佢就會自己開冷氣啦。
咁第二個成日用嘅咧就係收音機 CR2。咁你可能聽唔到啦，咁其實有開收音機嘅。第三個成日用到嘅咧就係打開天窗。好，我來打開天窗的遮陽簾。咁就真係開咗啦。其實我啱啱開始嘅時候咧，聽到有呢個指令，我會覺得好似有啲恐怖咁嘅，好似成日有人偷聽住你講嘢咁啊嘛。咁於是我就八卦啦，原來咧喺你未講你好平時之前咧，部車係唔會偷聽你講嘢嘅。咁就順住先啦。咁剛才講過啦，香港嘅 MBUX 咧就上唔到網，咁即係話冇導航啦。咁如果你想加導航可以點做呢？咁就可以加7000蚊嘅 option 未連稅嘅，咁就有個 offline 嘅導航啦。但係我自己覺得你導航如果冇一啲即時嘅交通咧，好似冇乜意思。咁其實咧你仲可以加2000幾蚊，加另外一個 option， 咁就有 Android Auto 同埋 Apple CarPlay 嘅。咁就可以用 Google Map 啦。我咧就用 Android 機嘅，咁有好多朋友用 iPhone， 佢就問我究竟 Android Auto 係點嘅咧？其實咧就同 CarPlay 一樣啦，都係將電話嘅頭放咗落去車機度，咁就基本上你用到嘅打電話啊、message 啊、Google Map 啊、Spotify 嗰啲其實都用到嘅。咁跟住講下呢個前座有啲咩設備先。咁其實呢一部係普通嘅細部嘅 hatchback 啦，咁所以設備其實都係嗰啲啦。咁你首先見到呢度有2個杯架，我幾中意咧，佢有個功能就係撳一撳呢個掣，咁就佢個範圍咧就可以細啲，咁一啲有罐嘅咖啡咧就唔使驚倒瀉啦。咁前面咧佢有個空間都可以擺啲油卡啊、銀包咁樣嘅。咁跟住呢度酒針下面有啲位啦，算好大嘅，但係都夠放滴嘢啦。咁入面有一個 Type C 頭嘅，前面都仲有一個嘅，咁就要嚟聽歌啊嗰啲啦。咁門邊位咧就正常咯，可以放一本雜誌啊，一個水樽咁樣。咁一坐入嚟後座咧，首先就見到有2個出風口啦，有2個 Type C USB 頭嘅。咁呢張坐墊咧真係偏硬啊，因為始終佢個 setting 係跑格少少啦。咁頭頂咁就正常啦，我諗高少少都唔會話太頂嘅。咁佢個坐姿就偏向挨後少少，咁坐落嚟就會斜斜地向後啦。咁腳位因為今代嘅 A 仔其實長咗少少嘅，軸距都係啦，咁所以會闊落過以前。咁而家你見我前面係正常嘅坐姿，咁其實都有唔錯嘅位嘅，隻腳亦都可以縮喺前面啦。咁坐都幾舒服，唯獨是咧望向前面個視野就窄窄地嘅，因為前面呢2張跑凳其實都幾大嘅。咁好在呢部車就加咗 option 咧係5萬幾蚊，其中一個就包括呢一個天窗，咁視野會好少少咯。